最重要嘅人要留喺最後多謝。雖然你冇多謝我，但我都要多謝你。遠期，我哋終於踏咗人生嘅新一頁啦！你一直以温柔、忍耐同埋良善去包容我嘅脾氣同埋執着，令我學識真愛咧係需要時間同埋去理解嘅。一直以嚟咧，你成日都話自己好奇怪啦，然後你覺得呢個世界咧包容唔到你，但係咧我覺得你唔係奇怪，我覺得你係獨特，所以咧我林婉琪今日咧喺眾親友面前去同你承諾，我會一生咧珍惜你嘅獨特。如果咧有下一次你又講一啲咧好奇異咧嘅諗法或者行為嘅時候，我會慢慢聽一聽，了解你嘅諗法，去明白你。我願意你成為我一生嘅幫助者，陪我去面對每一次跌倒，每一個改變。未來嘅日子裏邊，我承諾我會願意聽啦，願意學，願意被改變，依靠神去成為一個更像耶穌基督樣式嘅人。當我軟弱發脾氣嘅時候，我願意學習去安靜，聽你講，明你心。婉琪 BB， 我感激你，因為有你，我學識咩叫真愛。由今日起，無論順境逆境，我都會選擇愛你，聽你，同你一齊成長。咁我相信即係愛情就係長跑嚟嘅，咁可能我過去就好着重個結果終點啦，但係而家嘅我都學識着重嗰個過程啦，因為即係我相信呢條路上都會收穫到好多美好嘅回憶咯，無論即係可能中間有少少挫折或者勝利，都會成為我哋美好嘅足跡咯，係啦，咁所以林婉琪我愛你啦。亦都承諾我會永遠包容你、接納你，就算咧可能你有軟弱嘅地方，我都依然愛你。我會你一直去拖住你嘅手，去同你面對呢個世界，讓你咧唔好再覺得自己係王傑，係孤單一個人。所以我亦都咧會靠住神去到敬你係我嘅丈夫，我會咧依靠神去幫助你，我愛你。